哇，正買咗盒新玩具，趁老婆有朋友，翻屋企玩下先，正啊！咦，婷婷，爸爸有見滾啦！喂，你點解喺度嘅？點解你喺度？丁丁喺度嘅？個約會取消咗，帶丁丁落嚟散步，咁咪喺度咯。你唔係話翻工嘅咩？我今日收早，我喺前面落車，我行過嚟呢度，咁我咪喺度咯。咦，咩嚟㗎？你又買玩具啊？你唔係話買禮物俾我嘅咩？你俾我買玩具，我咪買禮物俾你咯。你唔買禮物俾我，點俾你買玩具啊？你唔放手，我點買禮物俾你啊？你買我咪放手咯。你放我咪買咯。咁你買我咪放咯。誒，冇嬲啦，同你同丁丁行完街之後，揾個地方買禮物俾你。去邊度買啊？梗係你最中意嘅地方，日本城啦。唔知大家有冇嚟過鴨脷洲呢？喺明朝嘅《粵大記》已經記載鴨脷洲係有人居住噶啦。雖然鴨脷洲面積好細，但有海濱公園，又可以行山，又可以行下鴨脷洲大街，所以嚟呢度行下玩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今集男人老狗，我會同丁丁行下鴨脷洲，坐部仔，仲會上玉桂山睇盡鴨脷洲香港仔避風塘嘅景色。當然會玩玩具啦。至於今次玩咩玩具，我肯定呢，大家對呢款玩具呢都會好熟悉，相信呢，大家都會好中意嘅。所以大家記住要睇到最後啊！丁丁狗，你喺邊度啊？就係你熟悉嘅地方啦，就係鴨脷洲啦。咁鴨脷洲其實我就住咗一段好長時間嘅。咁鴨脷洲就係香港南區嘅一個島嶼啦，就同香港仔隔一橋之隔嘅啫。咁中間有個避風塘呢，其實都幾有一種感覺嘅。因為點解呢？有時過年啦，咁有時都會聽到啲炮仗聲啊，但係已經係舊時嘅事啦，而家就冇啦。咁但係依然有好多船會停泊喺度啊，即係有啲船家會喺度啦。咁又會有啲瀑布車開過香港仔啦，喺香港仔又開過翻嚟鴨脷洲啦。咁有時呢度啦，呢度就係一個鴨脷洲海旁啊。咁旁邊咧就已經係避風塘嚟㗎啦。咁呢度咧，我覺得如果嚟到鴨脷洲咧，就一定要首先要行下呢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咧，其實喺前邊咧都有兩間古廟，有成200幾年歷史㗎啦。咁不如我帶大家行下呢度遊下鴨脷洲嚟。沿住海旁一直行，會見到好多船停泊喺香港仔避風塘。今日天氣又好，氣溫大約只有15、16度嘅啫。呢啲溫度呢，就最適合同丁丁散步噶啦。呢度又有啲關於龍舟嘅圖畫，因為每到端午節呢，香港仔避風塘都會舉行爬龍舟嘅比賽。到咗嗰個時候呢，呢度呢就非常之熱鬧嘅。你會見到實物龍舟係用嚟比賽或者練習之用嘅，而有啲呢就係公園裏邊嘅裝飾擺設。係啦。BB 飲水水啊，飲水水。
洪聖古廟建於清朝乾隆38年，即係1773年，已經有200幾年嘅歷史啦。當時係由呢度嘅漁民呢集資建成嘅。洪聖古廟亦都被列為香港法定古蹟，為南區現存歷史最悠久嘅建築物。廟前樹立咗2支刻有龍紋圖案嘅木柱，街坊呢都稱佢為龍柱，相傳呢係有擋煞之用嘅。嚟到鴨脷洲風之塔公園，會見到水月宮。水月宮係一座觀音廟，喺清朝同治5年，即係1866年，由呢度居民所建。而家呢，被列為香港3級歷史建築。嚟到呢度，分別欣賞到2座已經被列為香港法定古蹟或3級歷史建築嘅建築物。從佢哋嘅建築風格、外牆屋頂嘅雕刻，猶如去咗一次歷史之旅。其實而家鴨脷洲咧都交通好方便嘅。我記得啱啱舊時搬嚟嗰陣時咧，就只有巴士出去。咁啊，香港仔隧道咧就通常都塞車。但係自從2016年12月啦，咁啊有地鐵嚟到之後咧，喺金鐘咧嚟鴨脷洲咧就真係10分鐘之內搞掂。咁變咗連去海洋公園都好快啊！即係舊時可能有啲住九龍嘅朋友或者住新界嘅朋友，會覺得去海洋公園啊、香港仔啊、鴨脷洲啊係一啲好遠嘅地方啊。每去一次咧就好似旅行咁樣，要用好長嘅時間去。但係而家因為咧有地鐵咁啊方便好多啦，金鐘10分鐘咁啊嚟到，咁啊變咗就多咗好多朋友、好多遊客會嚟鴨脷洲睇嘢。咁啊鴨脷洲除咗有呢個海濱公園啦，有個風之塔，不過而家就裝修緊，咁啊唔知起啲乜嘢。咁除此之外，其實大街咧都有翻舊時一種舊嘅感覺嘅。啊，雖然就冇乜特色店鋪，但係咧有好多嗰時嘅唐樓咧都仲喺度嘅。咁變咗大家如果嚟到呢度咧，其實喺利東村站往大街出口咧去睇下、望下、感受下咧，都幾好嘅。丁丁啊！丁呢度 ，B，你過嚟去到定過嚟我度啊？佢去邊度？丁丁，過嚟啊！有人望得到啊？丁丁，過嚟，有個爸爸度。喂，過嚟！哇，搞錯啊！過嚟爸爸度。B B 啊，爸爸媽媽咁錫你，你都唔過嚟。我哋而家去坐卜卜仔啦，到對面香港仔海旁。到香港仔有2個方向，我哋選擇咗往香港仔行人隧道。丁丁第一次坐卜卜仔，又好奇又開心，我估佢應該開心嘅。嚟到鴨脷洲，當然要坐卜卜仔啦，感受一下呢啲老香港嘅交通工具，遊走於船隻之間，別有一番感受。好啦，而家就坐完卜卜仔，就由鴨脷洲就過翻去呢個香港仔海旁嘅。咁啊，老婆，丁丁好似第一次搭卜卜仔喎。係咩？以前細個冇搭過咩？
梗係冇搭過啦，搭過你實記得㗎。如果丁丁搭船咧，就應該係搭過2次嘅啫，一次就係之前南丫島啦，另一次啊真係今次啦，今次啊真係鴨脷洲搭去香港仔，短短5分鐘都唔知有冇嘅船程，丁丁咧就上到咧震啊！你覺唔覺得佢震啊？唔覺，我覺得佢都冇乜嘢啊。好好奇心咯，因為個木仔本身好震㗎嘛，同埋有啲摩打聲啊，咁就變咗。啦，佢搭船都有經驗啦。有經驗，但係經驗好少咯。但係上次已經好長程，今次咁短，少今次唔多啦。點解先？冷靜，因為呢度佢都嚟過㗎啦。咁啊舊時咧就通常同佢去街咧就會帶佢去9公園。咁啊香港仔咧就會有一個嘅，咁啊佢前啲咧就會有一個㗎啦已經。咁所以佢呢度咧都唔係咁陌生。呢一邊咧就有舊時香港仔漁民嘅黑白畫啦、黑白照片啦。咁就有翻昔日嘅漁民當時生活嘅情況。咁呢度其實舊時咧就好多水上人居住嘅。咁而家當然都，我覺得應該有好多都可能已經唔係住喺水上邊㗎啦。但係有好多時啲過時過節咧，我都見到大家都會聚首一堂啦。咁啊過節嘅時候特別有氣氛嘅。Share days with the sea. Let the sea breeze lead us there, and the ocean be our home. You say 今日同丁丁行鴨脷洲海旁，跟住坐瀑布仔到香港仔，又喺香港仔海旁散步喎。而家沿鴨脷洲大橋行返去鴨脷洲，以丁丁呢個年紀呢，真係已經夠晒口㗎啦。而家佢要返屋企休息。好好食一餐晚餐，等佢休息夠之後，聽日一早再同佢去上玉桂山。丁丁琴晚休息夠之後，今日精神奕奕，一早同我哋上玉桂山。喺利東站 A2 出口，然後右轉直行，途中會經過消防局，保持一直行，冇幾耐就會見到燈位，然後過對面馬路，跟住再過左面嘅馬路，向前行一陣就到起步點㗎喇。好啦，而家到咗玉桂山嘅入口啦，咁咧呢個咧，其實玉桂山有2個嘅，咁一個叫1號，一個叫2號啦，咁呢個就叫2號，咁比較矮啲，同埋容易行啲嘅。如果你去翻1號嗰個咧，就崎嶇啲，同埋要游繩上去嘅。咁你知丁丁㗎啦，10幾歲啦，咁梗係同佢行過易行啲㗎啦。呢度行上去咧，我諗半個鐘內搞掂晒㗎啦。咁一條斜路直上啦，咁咪就去到上啲咧就要行樓級，咁樓級都有100幾級嘅。咁嗰度睇下點啦，可能我會要抱佢上去咯，咁一個人抱幾辛苦啲啊！但係今日我大佬都喺度，咁可以2個一齊抱，咁等丁丁可以上到去咧睇下個環境。其實佢細個上過㗎啦，不過教咗咁耐咧就上多次。丁丁，預備好未？嗱，預備㗎啦喎，上去㗎啦喎，我哋行啦，丁丁行啦。哇！今日都幾好陽光啊，有啲陽光又唔會好凍，咁丁丁應該都行得舒服嘅。行咗一陣，丁丁當然要休息一下啦，順便曬下太陽。休息夠之後，又再出發。咁我哋咧上去嗰個公園唞唞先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
丁丁啊，而家16kg啊，成30磅噶啦已經。30磅咧就唔算好重，但係咧我相信咁樣行上去咧，都應該好考驗我嘅呢個體力。咁但係咧，如果抱唔到咧唔緊要啊，我大佬喺後邊，咁佢會幫手。丁丁，為咗可以同你再去翻呢個地方，辛苦啲都值得嘅。休息下先，因為呢度咧細個咧同丁丁嚟過噶啦，已經都唔係好辛苦啫，因為仲有上邊未行啊嘛。上邊啦，而家先行咗1/3都唔知有冇啊？有冇老婆？有冇1/3啊？嗰度仲有400幾級樓梯。係咯，咁我哋入去唞唞先。撞到好朋友。呢個休憩場地可以俾上玉桂山嘅朋友呢，中途休息一下。今次丁丁重遊舊地，雖然年紀老邁，活力不再，但係回想起9年前佢初次踏足呢片草地，當時只有5歲嘅佢，同我老婆互相追逐，充滿活力。係第一次去草地玩啦，犀女。幾開心！啲咩啊？好啦，而家就行上去啦。咁啊，諗住去個山頂。其實山頂唔係好遠嘅，我諗仲有8人級到啦。咁我哋直行上去，去到最頂咧就到㗎啦。出發！而家我哋行到第150級樓梯啦，已經完成咗1/3。行得越高，景色越開揚。一邊望到南丫島，另一邊呢就睇到鴨脷洲嘅西面同埋香港仔嘅景色。我哋不停上樓級，越行得高，景色越開揚，越睇得遠。周圍都係雀仔叫聲，雖然用咗唔少體力，身體有少少攰，但係內心呢非常舒服。而我太太就喺我前邊，比我行得快，佢比我呢更加熟悉呢度，因為佢經常都會嚟呢度行山。今次帶領我哋上山嘅方向，成為我同丁丁嘅導遊。終於到達第428級啦，最後一級啦。其實路程呢又唔係好耐嘅，由頭先起步開始計呢，10幾分鐘就已經到達啦。嚟到呢度，你會見到玉桂山1號，係我先係咁樣叫佢啫，有196位高。當你到達玉桂山1號嘅山頂，再用繩索輔助喺後邊落山嘅話呢，就可以到達鴨脷洲牌同埋燈塔。嗰度風景好靚啊，但係路程呢就相對困難一啲，所以出發前呢，記住要做足資料搜集啊！嗱，又到呢個戶外3分鐘時間啦。今次係梗係喺呢個陽光普照之下呢，就玩玩具啦。咁啊頭先啊，你都見到啦，今次玩具呢，就大家都一定會好熟悉啦，就係金毛獅王太空保衛團啊。咁呢個係大波 set 嘅合金版本嚟嘅，當年 Poppy 出品。咁啊有3個機體啦，一個就機人啦。呢個當年好似叫做幻影金剛啊。啊，當年麗的博咁啊獅王啦，同埋呢架叫做金霸機。咁就1979年嘅作品啦。咁其實咧，佢係長濱忠夫完成咗大武士之後咧，就諗住去製作嘅一套動畫嚟嘅。但係因為中途咧，長濱忠夫就過身，咁所以好多時咧，長濱忠夫3部曲咧就唔會加呢部落去。
咁變咗長品功夫咧三部曲就係得超力 V 型同埋大武士。咁但係金木獅王咧係我細個好中意、非常中意嘅一個機械人啊，尤其是佢玩具，我覺得係好正，加埋個獅子喺中間啊，連埋對腳係飛機咧就好吸引嘅。咁首歌又好聽啦，《拔光尾刀子》啊，絕對係一首好好聽嘅歌曲。目指す熱い血はきっとみんなを温めるいつの力を一つに合わせてさあ立ち上がれ遥かに明日未来に生きる時が来た咁啊，首先梗係要變下個機械人先啦。幻影金剛我唔知係咪啦。咁我首先我安全啲，我就將對角掹出嚟先，因為成日都會唔見嘅。咁我擺埋一邊。咁呢個咧其實最正係乜嘢咧？就係佢好還原翻套動畫嘅。咁套動畫大家記得啦，佢就係咁樣掹出嚟噶嘛，胸口掹出嚟，係啦。咁當年咧啲港水真係幾好啊。跟住隻腳咧就咁樣哇合上去，好簡單嘅設計，但係就好好玩咯，我覺得。咁樣掹開啲先，咁呢度要套得準啲係啦。咁啊完成咗噶咯喎，好啦，咁我將佢擺埋佢先，跟住到獅子咯喎。嗱，獅子咧就我覺得就好靚啦，佢啲電鍍金色幾靚。咁首先咧將對腳咧伸翻直先，哇咔咔聲，跟住隻手咧。就係咁樣啦，向咗後，呢邊都係啦，呢邊都係咁樣。跟住咧，個頭就咁樣啦。嗱，呢個窿啊，到時啲人咧就插落去，咁我可以插咗先。咁但係咧插落去我就輕輕棘算啦，我就咁樣算啦。嚇，咁咧到時加翻隻角。咁其實佢有隻大角嘅，但因為我話冇帶嚟啊，咁啊驚唔見，所以用翻對細角去組合咗先。好啦，跟住又到腳部合體咯喎，腳部就一個機。咁啊收埋對翼先啦，咁分開咗佢。咁有嚿咁嘅嘢嘅，就攞嚟卡住個隻腳。咁有時成日都唔見呢個嘅。咁跟住咧就逐隻嚟啦。咁啊將呢個位置伸翻上去先。跟住呢個都係啦。咁啊基本上對腳嚟噶咯喎。組合。好啦，咁啊合體啦。呢邊係右腳。左腳喺呢邊係，跟住咧就移翻正先，移翻正先合到嘅。呢個咧就組合啦，因為佢要好垂直先得。我知點解啦，原來我忘記咗，佢呢度係有個拳頭嘅，嗱套動畫咧。就真係個拳頭咧，係喺個腳機嗰度走出嚟嘅。咁呢個可以還原翻，呢個設定係非常正。我都一時唔記得咗，褪翻出嚟先。好啦，跟住就可以合啦。好，整埋隻左腳。OK， 好啦，咁啊組裝埋最大拳頭咯喎，咁啊套晒啦，呢邊都係啦。嗱，咁就完成咗金毛獅王嘅合體啦。個比例係咪好靚咧？
時間差唔多啦，丁丁婆婆喺山上面休息咗一陣，體力回復返之後，就同我哋慢慢行落山啦。我就其實住咗鴨脷洲咧都好多年嘅，由1988年就開始搬嚟呢度，咁啊到咗而家都30幾年啦。咁就算點搬點住都咧，都係喺翻鴨脷洲嗰度住嘅。咁其實我就住過幾個地方嘅。我最初咧就細個咧就喺灣仔出世，跟住就搬咗去銅鑼灣啦、霎東街啦，我都曾經喺其他節目講過啦。之後就先搬嚟呢度鴨脷洲。咁啊，亦都養我應該計埋丁丁咧。唔計倉鼠啊，計埋丁丁就應該有3隻寵物，就1貓2狗。咁我第一隻貓咧就係喺嗰陣時就住霎東街，即係銅鑼灣嗰時養。嗰陣時我就係幼稚園高班。咁點解會養呢隻貓咧？咁呢隻貓就叫朱莉。咁當時因為我哋住唐樓咧，下邊有啲印刷鋪，咁好熟嘅，成日都會入去玩。咁佢有幾隻貓，咁其中一隻貓就係朱莉啦。咁我唔記得係個老闆定係嗰個職員啦，就話：喂，你咁中意阿朱莉，不如我送俾你啊咁樣。咁我梗係唔客氣啦，咁我媽又 OK 喎，因為當時啲唐樓好多老鼠噶嘛，咁所以我媽媽又很願意，咁於是咧我就收養咗朱莉啦，咁朱莉就成為我哋屋企嘅一份子。咁朱莉就好乖嘅，佢就會成日同我玩啦，譬如我喊佢又會舐我啲眼淚啦，咁啊好可愛。咁啊直至到去到我升到小6啦，咁就朱莉就離開咗我啦，跟住咧我就搬咗去鴨脷洲。咁到咗我啱啱出嚟做嘢，就養我嘅第一隻狗，佢係一隻曲卡嚟嘅，咁佢叫做 Bobby，咁我就安咗佢一個好普通嘅名。但係呢隻狗咧好乖，好活潑，雖然百厭，但係好聰明嘅。譬如好似同我玩捉伊人啦，同埋有一次咧，我記得佢隻手啊跌傷咗，咁但係佢照 X 光，咁啊但係咧咁啊睇完醫生啦，包紮完之後咧，教咗好耐咧，佢都仲行到，仲係夾下喎。咁我覺得好奇怪，使唔使再帶佢睇醫生？醫生話其實佢好翻晒㗎啦，不過佢啊可能心理有陰影，唔慣，所以仲夾下咁樣。咁於是咧就將佢紗布拆開咗啦。咁之後咧佢就冇事啦。咁啊到咗09年，咁啊 Bobby 就離開咗我哋啦。同年咧年尾嘅12月，我最記得丁丁就嚟到我哋屋企啦。咁丁丁性格咧其實就非常過癮嘅。有咩咁過癮咧？好神經質。有啲乜神經質咧？佢又譬如咧，佢有時喺梳化行落跳落去地下咧，佢會好猶豫嘅，猶豫咗10零20秒先跳落去。咁啊，譬如去廁所，佢去小便，因為我哋佢嘅尿板咧就擺喺廚房。如果由我廳行過去廚房咧，其實有條好方便嘅路直去，但佢又唔會嘅，佢中意行啲迂迴嘅路，行啲台底啊咁樣行過去，教極都係咁喎，好搞笑嘅。咁啊，唔知係咪咧？因為細嗰陣時咧，我老婆咧就曾經抱住佢嘅，咁佢唔覺意，自己又跳咗落地下咁啊撞親，咁啊口係咁叫，係咁烏啊，即係發出啲烏聲，好似好可憐咁樣啦。咁但係咧就俾啲嘢佢，俾啲嘢食氹下佢啊，或者呵下佢咧，咁佢就冇事啦。即係我唔知係咪咁樣就有咁嘅情況啦。咁但係其實佢冇嘢嘅，佢就好乖嘅，對人啊對狗都好友善。咁多人裏邊幫佢洗耳仔又好，剪甲都好咧，佢都一個惡嘅表情都冇，想咬我哋表情都冇，完全冇。真係好乖，同埋好安靜。咁變咗養丁丁咧，其實係一件非常非常開心嘅事嘅。有啲朋友啦就會知道丁丁已經係好大年紀啦，即係佢今年到咗8月咧就14歲啦已經。咁都可能咧會好快離開我哋嘅。咁會唔會佢會覺得我哋好傷心啦。咁當然啦，我都相信丁丁到離開嗰日咧，我都會幾傷心。咁啊啲朋友會有時即係會一早安慰我，就話其實咧都唔需要咁傷心嘅，因為你都咁多年咧對丁丁好好噶啦，都盡咗責任嘅，咁都無憾啦。咁的確嘅，咁我哋都對丁丁係好好嘅。咁但係我相反咁諗，我覺得翻嚟咁多年咧，就丁丁帶俾我哋快樂多嘅。點解咧？因為譬如我同我太太嗌交，有時因為少少嗌交，咁丁丁又會充當和事佬啦，氹我哋開心啦。又或者翻工翻得辛苦，一放工翻嚟一見到丁丁，哇！突然間就開心翻晒。咁其實丁丁帶俾我哋快樂咧係遠超過其他嘢好多嘅。所以我翻嚟感恩，我感恩丁丁咧，令到我識得點樣做一個有責任嘅主人。咁所以我就好感恩啊丁丁。好啦，今集南門老狗差唔多啦。咁至於下集南門老狗去邊咧？咁啊要問下丁丁呢個老闆啦，睇佢想去邊啦。咁我先知道會去邊度。
今次我哋影咗好多相嘅，咁希望大家都睇晒我啲相啦，睇到最後支持我哋。下集男人老狗準時再見，拜拜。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呢集男人老狗。下集我同老婆同埋丁丁會去邊度？記住留意我哋 channel。下集男人老狗再見。衷心感謝大家超過1年嘅支持。希望可以課金支持我哋啦，等我哋可以行得更遠，製作更加多好嘅節目俾大家睇，多多支持。